今次咧，我會教大家煮呢個蔥爆牛肉。首先，我哋將啲大葱洗乾淨之後咧，斜切。我哋將啲葱段擺埋一邊備用。牛肉咧，我哋逆紋將佢切成薄片，然之後放入一個玻璃兜裏面。醃肉嘅時候，第一步我哋加1茶匙嘅史雲生調味雞汁。撈勻勻佢，然後再加紹興酒、油同埋生粉。好啦，準備功夫做好晒嘅時候，我哋就用大火燒熱一個鑊，加啲油同埋薑，爆一爆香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埋啲牛肉落去快炒啦。我哋兜幾下，當啲牛肉半熟嘅時候呢，就可以離火備用。喺同一個鑊，我哋加啲大葱落去，炒到啲大葱轉鮮綠色之後呢，我哋就加1茶匙嘅史雲生調味雞汁。好啦，我哋兜勻勻，當啲大葱變到鮮綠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加埋啲牛肉落去回鑊。當啲牛肉呢全熟嘅時候，就可以上碟啦。話咁快就完成我哋呢一個蔥爆牛肉，你都快啲試下啦！我哋用雞汁代替調味粉醃肉，咁就更加快滲透入啲肉裡面，咁就令到啲肉更快入味啦。